係啊，不過返咗屋企好耐啦。Hello，Winnie。咁耐唔見你嚟嘅？係啊，我呢排比較忙啲。聽講你就嚟結婚啦，係咪？唔係。啊係咧，呢排你有冇見到 Jackie 啊？哦 ，Jackie 啊，我幾個月都冇見過佢啦。咁唔該你嚇，我走啦，拜拜，拜拜。今日冇去睇嫲嫲咩？我同蛋蛋3晚入過醫院睇嫲嫲你。媽咪喺醫院睇住嫲嫲。蛋蛋，蛋蛋啊，佢喺房度。蛋蛋，咩事啊？爹哋，你唔該。係新年機翻嚟噶喎。爹哋，你搬翻嚟住，我哋好歡喜啊！仔實幫到佢嘅，我幫唔到佢啊！係噃，你唔幫佢啊，佢可能跌咗落嚟啊！呢啲係佢嘅事啦，點理得咁多啊？如果佢跌咗落嚟啊，跌死咗點算喎？死咗咪死咗咯，關我咩事喎？喂，唔關我事啊！哎呀，你話咩話？揾蛋蛋，見死不救咯喎！咩話？欣優啊！巡邏電話。睇唔出你份人喂，你喺度做咩仲唔返去？揾蛋蛋。大師知道你咩話？偷懶，所以好嬲啊！巡邏電話。如果你仲唔返去咧，你等陣啊！俾飯你幾個食啦！哎呀，冇揾啲咁嘅嘢玩蛋蛋。一餐都手軟腳軟㗎。巡邏電話。哦，唔該，爹哋，我哋想教你都唔得啦。喂，Sunny 啊，你究竟係咪男仔嚟㗎？你而家喺邊度啊？夫流血不流淚啊嘛，咪淨係識得咁遠啊？喂，唔好打鬼落嚟啦！你亂講啦！而家清楚好多啦。嗯。哦，係啊。係咪好凍啊？你係咪識咗好多新朋友咧？係咪女仔嚟㗎？冇，我問下啫嘛。哦，多數都係香港學生。